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圈喎，今日為大家嚟睇下呢個《Minecraft 多人生存》第三門啦。我幾時得未啊？入嚟未啊？入咗啦，早。嚇？你邊啊？後邊。快啲入嚟！瞓覺。就係你頭先追緊我嗰隻僵屍。我入嚟啦，救命啦！瞓覺。邊個？搬位瞓。係喎。你知你級嘅喎。終於得啦！有3個位置。8塊銅先。咁耐嘅你攞嘢。我仲有張床呢。蘿蔔收成。收成小嘛。呢個就快上啦，有幾個都就快生長咯。喂，你剪唔剪羊毛啊？黃色羊美麗，好美麗。喂，一隻 Creeper 炸開咗啊！救命啊！攞小麥過嚟。頭先有隻 Creeper 喺後邊炸飛咗啊！入返。你後邊呢度啊，我呢度啊，一大堆，落嚟。我攞木啊！叫佢哋入嚟啦。唔得啊，入唔到啊！你起咁高點入啊？嚟。呢幾隻夠未啊？快啲啊！未得，佢哋擋住晒。深嗰啲都走咗，我都要。小麥。話時話點解有個北嘅？我覺得。快啲啊！做咩啊？快啲啊！叫你圍住佢啊！有隻深藍色未上嚟。使乜咁煩啊？快啲！你嗌佢哋過嚟啦！你幫手。好啊。過嚟，入嚟。
入嚟，入嚟，左頭左勢，殺咗一隻羊佢，一隻淺藍色嘅，知啊。喂你我攞住咗啦。你再餵佢哋啊我負責擺啦，費事你。嗱，擴大啦，熟瓜。陣間先。嚟，no，乖，乖乖，乖乖，乖乖，快啲過嚟呀！你邊啊？喺後邊幫緊你手咯，圍住咗佢哋咯。喂，做隻淺藍色嘅咧，圍緊佢哋入嚟啊！快啲啊！要冇位啦，我好逼啊！可以仲有位㗎。啊！有隻羊穿過咗我嘅身啊！救命啊！對唔住啊，頭先打字。有冇淺藍色㗎？有，我見到啦。第一隻黃色，有好多隻啊！好大啦，嗰個角度。爭一個藍色，淺藍色咋？我位咯。呢一個啊，裡面出邊啊嘛係。啊！你擴大咗啊？唔怪之啊。走啊！攞錯嘢。手唔係有。走。落嚟，落嚟，得，食飯。落嚟啦你，諗住想打爛就要我食嘢。呢個就係你哋屋企。佢上到嚟嘅喎，點上啊？呢度遊行。呢度斬咗佢換木頭。但我哋點出去啊？你話咧？嗰度有柵欄門㗎嘛？成日都俾佢哋出咗去，唔好啦。佢哋邊有咁勁啫？喂喂喂喂！你哋走晒嘅？由於我起得太細咯，都唔夠高。想幫佢哋圍翻入嚟。入嚟，我想用筆用筆上去啊！你圍住佢哋，你圍住佢哋一邊。有一個出咗，有幾隻出咗去啊！過嚟，過嚟，過嚟！慢慢嚟啦。快
好煩啊佢哋。我冇晒小麥啦。嚟嚟嚟嚟嚟！你哋驚狼多啲定係驚我哋多啲啊？嚟啦！唔好走啊！過嚟呀！過嚟呀！加齊羊毛保護裝。入嚟呀！終於入晒嚟啦！出邊仲有嘅？落嚟，落晒啦！想出嚟？熟話，我點睇佢哋啊？我成日都喺出邊嗰個木睇佢哋噶。繼續。夜晚啦，喺邊啊？喂，快啲返屋企啦！哎呀，有怪！屋企好黑啊！有冇煤炭㗎屋企？我哋呢度冇少好多。點算啊？床隔離咁黑唔得喎。應該有蘿蔔成熟咗啦。咁就見到個蘿蔔成熟咗。我不如床後邊加3個玻璃咧，咁樣咪知道邊度有怪邊度冇怪咯。床後邊啊，咁要燒喎。我有冇沙？攞木，我嚟燒啦。我有木。攞煤啦，我有煤炭。算啦。我叫你整火把，你就用煤炭嚟整落去。我有大把煤，仲壓咗喺箱度喎。點解我揾唔到嘅？我頭先拆咗你嘅箱冇。你偷攞？我冇啊！又話唔係你攞？我冇啊！我以為你話箱裏面嗰個。用腦啦！點解有4個嘅？你有先好多。咁樣擺1、2、3、4。我拆咗嗰啲你擺啊！快啲去食小公司。咦？你真小僵屍！我放緊啊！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記住訂閱我同埋 like 啊！好悶啊今集。